我唔相信婚姻，但我會相信愛情，因為我細個見到個婚姻好唔美滿，咁我曾幾何時希望自己有一個好美滿嘅婚姻去彌補我呢一樣嘢，但係我去到最後發現咗，原來婚姻係一件冇人可以講到好唔好靚唔靚嘅嘢。好多人會講，如果你淨係齋拍拖唔結婚，咪好冇保障。但係我睇或者我見到嘅嘢，其實你結唔結婚你都可以冇保障。嗰人都要對你衰，點都可以對你衰。被動會委屈啊！好多時候喺段關係入邊，點解啲女仔會委屈咗？就係其實依賴咗好多嘢。如果我俾所有女仔咧，我就真會同佢講，愛情唔係最重要嘅，自己係最重要。當你自己發光發亮，當你好好去投資自己啦，無論你嘅事業啦、你嘅興趣啦、你嘅人際關係啦、你嘅人生咧，你嘅愛情自然就會嚟。呢個係我去到而家呢一刻呢條路嘅時候，我嘅感覺係咁樣。以前我會希望喺愛情嗰度揾好多嘢，去到而家我就會發現咗，當你自己擁有好多嘢嘅時候咧，愛情就會嚟㗎啦。